大家好，我是 RE/MAX 的温哥华专业地产顾问 Pansy。 今天我来到 West Hampton at Hampton Cove， 就是一个 Polygon 最新推出的 Townhouse 的楼花。它因为已经差不多起好，所以它的Completion date 就会是2023年的，它有四个 phases， 所以不同 phases 有不同 completion date。 我今天来到 Sell Center 当然是给一些 basic information， 还有会拍两个 show home 给大家看，一个就是四房差不多2000尺的三层单位，还有一个三房两层差不多1700尺的单位。两个 display home 都很漂亮的，所以一定继续留下看我的影片，就看看它有多漂亮。呢度成個咧就係一個新嘅 community， 就喺 Ladner 嘅，咁亦都係 minutes 就到到 Richmond 嗰條隧道。咁佢呢一度咧，其實係之前幾年前起落噶啦。咁而家呢個 West Hampton 即將賣嘅咧，就係一個新全新嘅 townhouse 啦。咁佢叫 West Hampton。咁大家都會 share 咗咧呢個 clubhouse 啦，第一，同埋呢度側邊咧會有個 future commercial village， 咁係會有 daycare 同埋有啲商鋪等等嘅。咁亦都呢邊有啲係 facing riverfront， 咁所以嗰啲風景咧係會好靚嘅。咁亦都再同大家講一講佢 exactly 個 location 啦。咁你見到呢個成個圖就係即係南邊啲嘅，因為由 Richmond 啦呢度，咁過 Mercy Tunnel 橋咧就會去到呢度 River Road， 一入嚟咧其實就係呢個 Hampton Cove。咁所以呢一個係一個新區，亦都係 riverfront 啦，你見到。咁如果你係有小朋友讀書咧，其實佢行路好近就有個小學喺呢一邊噶啦。咁然後呢一邊全部都係 Ladner 同 Towson， 咁所以呢個地區咧係屬於好幽靜啦。咁但係如果你要出翻 Richmond 或者温哥華，其實你行完 Mercy Tunnel 再行 Highway 出去咧係好快嘅事咯。咁而家講完呢個地點，我可以講一講嗰個 floor plan 俾大家睇嘅。嗱，咁首先呢度咧就係West Hampton， 整個 West Hampton 你看到有 number 那些其實是 Phase 1和 2， 就是2023年應該是開始開賣的了。所以如果你看到這條片的時候有機會它是未開賣，你即刻通知我，我就可以給多些資料大家，然後你就可以選你自己喜歡的單位。它有四隻，其實 A 和 B 就會是三房， C 和 D 就會是四房，一會兒個 showroom 其實係會睇到 D 同 B， 咁所以我想同大家講下個 A 先，因為個 A 大家冇機會睇到，但係佢同 B 嘅分別咧，主要係上面嗰層。咁呢一個係兩層啊嘛，呢一度一陣你睇 showroom 就會睇到有幾闊落呢個 main area。咁去到上面嗰層咧，本身 B 咧其實佢呢度已經有個好大嘅 area， 可以俾你睇下先，都係咁樣。然後佢就有個洗手間同 laundry。但是因為 A 的 size 是大一點，不過是 middle unit， 那呢它又多了整個 family room， 所以這個其實是很闊落。如果你是只是需要三房，我覺得 A 和 B 兩個積都是很漂亮的。然後呢 C 和 D 呢，大家一會就會看到個 D 的，它和 C 都是一樣，不過 C 是 middle unit 就會少了一邊窗，係啦，咁大家亦都可以睇翻，因為佢最大個單位去到2100尺，咁所以呢一個 West Hampton 咧，其實佢主要 idea 咧就係佢係個 space 好大，而且價錢咧又唔好似 Richmond 或者 Burnaby 咁貴，好多小 family 咧都會想喺度生活，因為比較 affordable， 佢亦都個 floor plan 好靚咯。咁事不宜遲，我同大家睇下個 showroom 先。而家同大家介紹呢個咧，係 Plan D 嘅 corner 嘅四房單位。歡迎嚟到呢間四房嘅 townhouse。咁頭先都同大家講過佢周邊嗰啲環境啦。咁而家我哋入到去呢個 corner unit 咧，就係一個門口位。即係通常我哋都唔會有入嘅，但我哋可以 show 咗呢個 main floor 同埋樓上先。咁呢度咧 set 咗有啲傢俬喺度咧，呢啲係display item 嚟嘅，咁但系你可以好似佢咁样咯，到时如果有客人，你可以喺度除鞋啦。咁呢度佢分咗落去楼下同上去嘅，咁我哋上咗上面先。咁上到嚟呢度咧就系一个 main floor， 其实个设计咧有少少我谂翻起佢好似 Burnaby 个 Burn Park 咁样。咁咧佢系 corner unit， 咁所以呢边多啲窗。咁呢边咧就系嗰个电视厅，你见到啦，个阔度系非常够，我夸大晒只手咧。其实如果坐喺度睇电视咧就好舒服噶啦。咁佢楼底都系高，而家呢度。咁佢挨住呢邊咧，因為而家
其實只是四點幾，都差不多天黑了，冬天。咁呢邊望過去咧，其實已經是望到河嗰邊個景嘅。呢一排 show home 其實呢邊對住是冇屋嘅。然後咧這個都包咗啊，呢個 fireplace 好靚嘅，你見到。咁所以喺呢個中間位咧就是一個夠曬闊落嘅飯廳位啦。你見到佢擺咗個六人餐台，咁呢邊有窗。行路這邊也很闊落夠曬位噶啦，飯廳對住呢度就很方便噶啦，有一個 powder room。咁佢今次呢個 powder room 咧就唔係細細個咁樣得個升一個廁所，咁呢個叫市正，因為很多位有個 single sink 啦，咁然後有個洗手間。咁咧佢呢度咧就會有個掛衫位嘅，即如果你客人咧喺正門入嚟咧，咁你就可以喺度掛衫啦，或者有啲鞋架擺鞋。咁又過到嚟咧，就係佢一個 open concept 嘅大 kitchen。你見到呢個係其中一個 color scheme 啦。咁我哋可以由呢個雪櫃講起先。雪櫃就係 Fisher & Paykel 嘅 French door， 36寸。咁呢雪櫃隔離就有呢個拉出嚟嘅，擺嘢就方便啲，就唔係就咁開櫃你要塞落去。咁所以你可以擺曬 sauce 啊或者乾嘅 dry 嘅貨喺度都得嘅。咁然後除咗呢個啦，咁其他你都會見到 storage 都好足夠啊。然後佢呢一排嘅電器就係 KitchenAid 嘅 hood fan 啦，五頭嘅 gas 爐同埋一個 oven。咧佢要煮嘢食呢邊咧，另外一邊咧就係一個 sink 同埋一個好長嘅 countertop， 你見到。咁佢就對住一個好大嘅窗噶啦，咁所以你喺呢度企喺度咧，其實我感覺係舒服嘅。咁雖然佢對住對面有一排 townhouse 啊，咁你都無可避免噶啦 ，townhouse 就係咁樣排屋啊嘛，所以好多時都會見到對面嗰啲屋嘅。但起碼佢呢一個闊度咧，係令到你做家務嘅時候咧感覺舒服啲啦。咁呢度咧就係嗰個洗碗機，亦都係 KitchenAid 嘅。咁然後咧 ，kitchen 最主要咧，佢嗰個 island 喺度就好長嘅呢個。咁呢邊有 storage 啦。另外這邊呢他就擺了三張的 bar chairs 在這裡，所以如果你有朋友在這裡 mingle 啊、吃東西啊、喝東西啊，這個位置就很好了。然後他對著這裡就是一個他擺了電視廳，那個櫃那些全部都是 display item。 然後他這裡是長的，很長的，所以如果你朋友在這裡跟朋友聊天也都很舒服。看到有個冷氣機了，即是進步了，今次他這一批 townhouse 就可以有個冷氣的 upgrade，就是分體式的。所以如果你是覺得你不可以沒有冷氣，這個屋苑的 townhouse 就 provide 到給你。然後它這邊就可以出到去個 balcony 啦，係啦。它這個 size 的 balcony 就即係普普通通，就不好像 burn park 那些那麼長大的，但起碼你又夠擺兩張凳在這裡，即係夏天可以出去喝咖啡傾下偈咁樣嘅，係啦。咁呢個成個 main floor 咧就介紹完啦，我哋可以上去樓上睇下個三房先。咁上到嚟樓上呢度咧，我呢邊就係嗰兩個 two bedroom， 另外嗰邊就係 master bedroom 啦。咁我哋可以介紹咗呢邊先。咁喺 hallway 度經過咧，就有個 sharing bathroom。咁佢個 sharing bathroom 咧，咁佢而家啲燈好光猛，夠曬光。咁然後就係 bathtub 啦 ，single sink 嘅。今次呢個牆紙咧，可能因為喺 leather 嘅關係咧，佢就比較 natural 啲，所以就用呢只。但係如果你唔中意，唔使要擔心，因為係 display item， 呢個唔包嘅。收樓嗰時咧係白色嘅縫牆嘅啫。咁我哋可以再繼續行，可以講咗個睡房先。呢、這個睡房就係、是。比較少見嘅，因為 second bedroom 通常係一個普通嘅一個窄窄地嘅 closet， 咁佢呢個就係 walk-in closet 咯。你見到佢三 size 都好似係俾一個10歲嘅細路仔，另外邊就係 B B 嘅，咁所以佢呢一個屋苑咧，其實 target 一啲 growing families， 就有兩個細路仔啊，細細個咁樣喺度生活啦。咁你見到佢 size 呢個係一個 double bed， 側邊咧可以擺個細嘅床頭櫃，同埋加咗一個細細地嘅。书台，咁所以佢可以喺呢间房度读书就冇问题啦。前面亦都好多位嘅，咁呢间房就系
比較大啲嘅，因為另外一間咧佢係 for B B 仔咁，所以咧 closet 同埋嗰個房間都係細啲嘅。你見到呢度頭係比頭先嗰度窄嘅呢個位，咁但係佢個書台位咧，佢就會擺咗喺呢度，因為佢有少少嘅凹位啦，佢就加咗台仔喺度。咁其實我諗即係細細個都夠喺度讀下書咁樣，擺下佢中意嗰啲公仔啦。咁呢個仍然係 double bed， 咁佢就其實佢呢個 display item 突咗出嚟嘅。咁所以如果佢冇咗咧，張牀可以再褪入啲咧，前面就闊落啲。咁呢邊咧就嗰個 closet 啦。就是它通常 standard 的 size， 所以俾細路仔見到它細啲嘅，咁就冇隔離嗰個咁大咯。然後出到嚟咧，呢度咧就係有個 laundry room， 咁其實咧你係夠曬位企入去，閂埋道門做 laundry， 咁佢係 side by side 啦，到個櫃都係包，所以裝咗好多嘢嘅可以喺度。係啦，然後最後嗰間房咧就會係個 master bedroom。咁佢個 master bedroom 嘅 size 咧？即是他放了一个 king size bed 之后，其实我觉得是 OK 的。如果你要再加个柜在这里摆东西都是没问题的。那这个是 master bedroom， 他就摆了在这边没有阻挡那边。所以这边呢看过去呢就是那个河景和很 open 的这边。那我们可以看了个洗手间先。那他这个洗手间呢就是他用了有 bathtub 和有 shower 的设计。咁即係兩樣都有，你見到 bathtub 啦、shower 啦、坐位啦，即係 polygon 一個佢好 standard 嘅設計。咁而呢個 countertop 咧，亦都係好長嘅，你見到佢兩個 sink 咧係分到好開，四五個人咁樣。咁所以中間呢度咧，即係如果你有好多化妝品啊嗰啲可以擺曬喺度咧，就夠曬用噶啦啲位置。你見到佢六個細櫃，然後咧再有兩個大櫃喺下底，因為 corner unit 嘛。咁所以佢呢度咧有個窗係可以通風嘅。咁而家我哋再睇埋個 walk-in closet， 因為佢個 walk-in closet 都唔錯，我覺得 size。咁佢今次咧就冇再做啲好 fancy 嗰啲櫃，佢就 show 咗俾你睇咧原本嗰個收樓嗰、那個就係呢啲架噶啦，係啦。咁亦都有個窗，咁呢度佢都冇嘥位，你可以再掛少少褸喺度都得，我估。咁然後咧。佢呢個咁大嘅 size， 其實你可以自己再加櫃，因為我見過我有個客人好犀利，佢買翻同一組嘅嘢咧，佢就加咗喺中間，咁就 double 咗個 storage 咯，係可以咁樣做嘅。所以呢個房咧個 size 係好夠，我覺得。咁咧，我哋介紹咗兩層啊嘛，我仲未講最低嗰層，因為最低嗰層咧都係有一個房同埋一個 full bath 嘅，咁就可以 show 俾大家睇，因為下低嗰間房好大嘅。嗱，咁落到嚟呢度咧。首先就俾咗間房子大家睇先，咁佢而家呢個 display home 咧，佢就擺咗一張牀同埋一個梳妝台又好 ，office 台又好，佢係咁樣擺嘅。另外嗰個 display home 咧，其實係即係睇落去係好闊落，因為咧佢將呢個窗咧擺咗成張長台，兩個大 mon， 咁你成個位都冇一張牀，佢當 office 咧，咁成間房係空間係好足夠嘅。然後佢呢度咧就第一。咁佢呢度鋪咗石屎地，然後呢個係 corner， 所以就比較 private 啦呢邊。佢呢度亦都有個 closet， 咁所以呢個係 consider bedroom， 即係如果你有父母 in-laws 要喺度住或者朋友，咁你又可以喺度住啦。咁咧呢間房咧有呢一道門，你見到佢都即係整得算係咁嘅。你睇到係咩嚟嘅呢？其實就係一個 storage。一個很大的 storage， 它正直通呢是去到呢那個第二個洞呢，一會大家在車房就會見到它的入口了，所以這裡是可以放到很多東西這個位置。如果你有朋友在這裡住或者即是爸媽在這裡住呢，它這裡是有個 full bath 的，所以完完全全呢它就可以在獨立休息和去洗手間沖涼，它就會是變成這個更加適合老人家的一個 shower， 因為很多人都不想那麼高地蓋進去就這樣踏進去，這個就有這個好處在這裡了。是的，也都有個窗可以開窗的，那就 single sink 和一個 toilet。 那它現在對面這裡有個凹位，它就放了 display， 就不要浪費那些位置，你也可以好像它這樣整些櫃，那就可以回到來，因為garage 喺度嘛，咁通常翻嚟就可以擺曬嘢喺度，慢慢除衫除鞋咁就可以擺喺呢度啦。
咁呢個 garage 咧，可以影俾大家睇。然後咧，牆就好夠長噶啦，呢度非常大嘅。咁然後佢亦都咧有個 EV charger 喺度 ready 咗俾你，你可以揸電車啦。咁然後呢邊咧就會通翻去頭先嗰間房個 storage。系啦，咁因为呢个都系 condo unit， 咁所以咧，其实佢有个窗可以开嘅，睇下开唔开到先。咁我开一开个车房俾大家睇。系啦，咁你睇到出边而家咁样，然后咧，佢呢度下低个 driveway 咧，其实如果真系要需要多个车可以打横泊咗上嚟，都应该冇乜问题嘅。咁我哋而家睇完四房嘅單位啦，我可以帶大家去睇下個三房單位啊。咁而家同大家介紹呢個咧，就差唔多1700尺嘅三房兩個半次嘅單位。咁入到嚟咧，你就見到，哇，好闊落真係呢度，連埋個 open concept kitchen 呢一層，全部都係 open 嘅啦，冇牆，咁所以你會見到成個都 open 曬。因為呢一個單位咧，其實係兩層嘅三房單位。咁所以佢1700尺將佢除二，大約就850尺啦。咁你會見到入到嚟呢邊咧，就係個飯台位。咁亦都係其實同頭先個四房個 size 差唔多。咁但係佢就獨立咗喺呢一邊啦。咁就食飯咧就可以睇埋電視，因為咧隔離就已經係電視廳啦。咁你中間好闊啦，然後咧呢一邊電視廳。咁你見到佢其實落曬簾，因為黑啦嘛。咁但係嗰啲全部都係窗嚟嘅。咁又好大個電視廳位呢度，咁然後再過到嚟呢邊咧，雖然佢話係三房單位，但係佢都係包咗呢個大嘅 kitchen。咁呢一個 island 咧，係直情係好似一張超級大台咁樣，又闊又長。咁佢而家擺咗呢三張凳咧，直情唔係 bar chair， 係即係正式坐嘅凳咯，可以擺三個。所以如果你 bar chair 可能可以擺四個。有啲朋友喺度食飯，即系喺呢度食都冇乜問題，唔一定要用個飯台啦，因為好大佢呢度。咁所以咧，佢呢邊都係一個 corner unit， 咁星盤呢度咧都係會望到出邊，咁冇頭先四房嗰個咁闊落啦。咁但係有個窗咧都係好嘅。咁所以 appliance 咧同頭先嗰一樣。咁頭先冇講喎，就係咧，其實佢有呢個 lazy susie 嘅，佢都有。咁你可以喺度擺煲咯，有呢個位置。系啦，咁同头先个一样嘅柜、雪柜都系，咁所以最大分别就系佢个 island 咧系再阔啲嘅。OK， 咁所以呢边咧佢就摆咗嗰个 powder room 喺呢边。咁呢个 powder room 咧，佢就系的色啲嘅 powder room， 你见到佢个 sink 咧细细个咁样，所以最主要系你可以喺度去洗手间咯。咁咧呢个门咧就会系车房，因为咧。車房直接入嚟呢個 main floor 嘅，咁佢呢一個 garage 比頭先個四房咧再闊啲，你見到其實兩架車啦。咁呢邊咧係多咗個位咧，你係可以好似佢咁樣裝啲櫃喺度咯，因為呢啲櫃就係譬如你可以擺 tools 啊，即係啲污糟啲嘢，你可以擺喺度啦，亦都可以好似佢咁樣，如果你有啲 outdoor activity， 你就可以掛曬啲嘢喺呢度。咁然後呢一個單位咧，亦都係有多道門可以出去出邊。咁所以你如果你要出街咧，你都可以喺呢度唔使開個閘啦。咁咧呢邊咧就會見到有個 hot water tank 喺呢度咯，呢間房。呢個就係翻屋企嚇，一入到去就好舒適嘅一層。咁所以如果你係唔需要四房嘅。我覺得呢個積咧，你住落係會好舒服啊！因為我哋上埋樓上睇咧，你就會知道噶啦。佢入上面個 space 咧，好闊落噶。咁沿住條樓梯上嚟呢度咧，就係一個 high ceiling 啦。佢呢個咧其實可以係當一個釘用，因為咧上到呢個 open space 咧，其實係佢擺咗一張台，然後一個 counter 咁樣做咖啡機。咁所以如果你有小朋友咧，你直情呢度一個 play area，
即係下低咧就真係食飯睇電視傾下偈。呢度就俾細路仔自己喺度玩。咁我哋首先都係俾你睇咗嗰個細路仔房先。咁入到嚟呢間房咧，你見到 size 其實同頭先嗰個差唔多。咁但係你見到佢啲窗咧 ，corner unit 佢就四個窗。咁所以呢間房咧應該係好光猛噶啦。不過而家因為係差唔多夜晚，所以你睇唔到出面嘅景色。但如果一朝早應該係光猛噶啦。咁佢嘅 closet 咧就係同頭先嗰兩房咧都係差唔多。咁然後睇埋另外嗰間，嗱另外嗰間房咧，感覺上係好似闊少少嘅，亦都有一個大窗喺度。然後咧佢個 closet 咧就冇頭先個 walk in 啦，冇頭先嗰個四房個 walk in 就係都係正常 size 嘅 closet 啦。咁而家咧。我哋可以去主人房，但系經過主人房咧，佢就係有個laundry room。咁呢個 laundry room 咧就大啲，然後咧佢亦都有個sink喺度。咁我成日都話有sink係好嘅，因為好多污糟衫其實你想洗一洗先擺落洗衣機咧，咁你就可以用啦。然後佢下底亦都好大個 storage， 亦都俾埋個架嚟掛衫，可能有啲衫你唔想擺落乾衣機，可以喺呢度 dry 啦。咁然後亦都係 side by side， 亦都係有個窗可以開到嘅。呢個 laundry room 其實即係 for 一間三房嘅 townhouse 嚟講咧，其實係好少會見到咁大個 laundry room， 仲要有 sink 添。所以佢個積咧係唔錯呢個。咁我哋入到去個主人房啦，而家咁經過呢度咧，一入門口咧就係個 walk-in closet， 呢度咧係 display item 嚟嘅。即是你自己可以做这些柜去美化整个 walk-in closet。入到来这个 master bedroom 呢，完全的感觉跟刚才那间不同，因为呢第一它有个高楼底在这里，所以呢它是即很宽敞，然后呢它的窗呢除了下低这一组，它上面也有窗，所以这边又是望回去比较开扬的一边，对面是没有一些很 close 的 townhouse， 所以是光猛和很开扬，整间房个好 spacious 啊！你个感觉又系够阔，咁然后另外一个咧就系佢连呢个洗手间咧都系大啊，大过头先嗰个四房啊。头先嗰个咧呢度窄啲嘅，虽然都系 bathtub 同埋 shower 已摆咗个嘢度，咁但系成个感觉呢个系再加大版。虽然个 counter 好似短啲，但系你唔会觉，因为头先个实在系好长，呢个都够晒用。咁起碼你呢個 space 咧，如果你兩公婆要出入咧，其實就夠曬位啦。咁所以呢個三房嘅單位咧係有驚喜嘅，我覺得，因為佢畫嗰個積咧畫得幾好，下得又闊 open， 然後因為一個小家庭咧，呢個積我諗你住喺度都會好舒服嘅。咁但大家睇完四房同三房嘅 showroom， 唔知道大家中意邊一個？咁但係如果你鍾意住喺幽靜啲嘅地方，而係出去市區又唔係好耐呢，呢一個地點係非常好嘅。除咗佢近市區啦、幽靜啦，佢行出去兩分鐘就係 Riverfront， 隔離呢亦都有位可以泊遊艇。咁所以如果你係鍾意可能係 jogging 啊、散步啊，唔鍾意住咁嘈嘅地方，呢度就非常適合你啦。加埋個價錢呢就唔係好似 Richmond、溫哥華、Burnaby 嗰啲咁貴。咁而家呢仲係好 early stage。Final pricing 是未出的，咁所以咧，到時我會再加快 description 嗰度。如果大家對呢一個樓盤有興趣咧，可以隨時 WhatsApp 我，俾多啲資料大家。因為我 show 嘅咧兩個都係 corner unit， 咁其實佢有 middle unit 揀，同埋佢有唔同嘅位置俾大家揀。咁所以大家咧可以 WhatsApp 我。咁希望大家中意我呢條片，中意咧撳個 like share 出去俾有需要嘅朋友。最緊要係 subscribe 我個 YouTube channel， 撳埋個鈴鐘仔，咁我將來嘅片你就會睇到噶啦。咁今日多謝大家收睇，下次見，拜拜。